Yo，大家好啊！咁啊，歡迎大家收睇啦。嗱，咁啊，趁依家仲有少少空閒嘅時間啦，咁我預計個賽事咧應該係十零分鐘後先開始嘅。咁啊，所以咧就吹下水啦。咁啊有觀眾問咧，譬如我哋即係普通嘅 AI 啦，咁啊做 research 啦，即係譬如你上網查嘢咧，咁啊究竟咧係 online 嗰啲同呢個 Hermes 係咪差好遠咧？咁其實即係還不如咁即係還不如咁。大家可以咧係即係譬如我啦，今日咧就走去 research 呢個嘅AI model 咧，究竟係邊個比較好用啦，同埋咧就係呢個 Open Router 咧可以係香港用到啲咩 model 啦。咁我係咁樣問嘅，咁啊大家可以照做翻一樣嘅嘢啦，即係譬如你想對下究竟嗰個research 出嚟嘅差別。即係因為最簡單就係咁樣做啫嘛，即係我唔可以話單純話 Hermes 特別勁啊，特別好啊。咁最簡單咧就大家自己去唔同嘅 AI chat 咧，咁啊去即係對下啲答案咯，即係睇下大家有冇咩差別咯。咁啊然之後咧就我拉一拉個畫面啦嚇。嗱咁我咧就去問啦，即係譬如係 Open Router 佢哋有啲咩即係 API 咧，究竟有啲咩 model 俾我哋用啦。咁啊然之後咧就我首先咧就叫佢 search 啦，咁佢咧就派咗個其他嘅profile 去做啦。咁啊 research 咗之後啦，咁佢咧就得出咗啲少少嘢啦嚇。咁啊譬如咧就係即係呢啲 ChatGPT 呢啲唔用得啦，基本嘢啦。咁啊 Gemini 最新嗰啲唔用得啦。咁啊然之後其他嗰啲都可以用嘅，全部都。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就係大約知道好似上網都點講好啊？好似上網係咪都會俾到類似嘅嘢？咁但係就其實你認真望咧，你會發現咧係 detail 好多嘅，即係就咁睇，即係尤其是個答案咧係唔馬虎嘅，即係你自己望到噶嘛。咁啊，然之後，我吸收咗佢嗰啲嘢啦，咁然之後我繼續問啦。咁啊，譬如咧係咩 GLM 啊、Kimi 啊、Grok 啊、DeepSeek 啊，即係我仲要串錯字。咁然之後咧就千問啦。我叫佢咧上網去揾咧，就係各個 model 嘅能力。咁啊，尤其是咧就係最好啦，你對比埋你自己要做嘅嘢啦。咁然之後咧就我希望佢係揾一啲權威啲嘅來源啦，即係你唔好攞嚟亂咁。即係求其邊條契弟講話邊個勁，你就攞嚟參考唔得噶嘛。咁啊，所以咧就我叫佢揾啲權威啲嘅嘢啦。咁啊，然之後咧我亦都叫佢起個 database 啊。咁佢咧就搞個 SQL 啦，然之後咧就將所有嘅 model 咧都 list 晒出嚟，然之後咧就評分啦。咁啊，同埋咧就係上網查啦。咁而且咧來源度咧佢亦都係講明嘅優先嘅，即係呢啲立立雜雜嘅網站啦。即係 HLE 啊，居然有呢個。我哋今日 LL 都有 HLE， 咁啊，你預計即係佢呢啲網啦，咁然之後就爬晒所有嘅，即係我最希望啦，我唔係佢淨係測分數嘅，我希望佢嗰個評測咧係真係有做嘢，然之後去得出一個結論，即係我希望嗰啲評分係咁樣嘅，即係我唔希望咧你評測一個 AI 咧純粹係俾一啲數字咁樣，唔知咩嚟咁樣。咁好啦，最終咧佢咧就亦都係俾咗咁啊，最終咧佢亦都係俾咗，譬如係 Kimi 啦，咁啊 GLM 啦呢類啦嚇，佢純粹 list 咗咧就係旗艦嗰幾款嘅啫。咁但係佢亦都有落後，即係舊少少版本啦。總之，咁啊，譬如5.2佢都有嘅，佢有攞翻啲數據落嚟嘅。咁啊，然之後咧就係。佢亦都係講啦，即係譬如係推理長文 agent 咁啊，或者係咩修復，我諗應該 debug 嗰啲嘢類似係嘛。咁啊中文啦，咁啊同埋咧就係平價編碼啦，咁啊類似呢啲嘢啦。咁啊強在邊度？咁因為咧佢亦都係要根據翻我自己平時做啲咩噶嘛。即係譬如好似中文呢樣嘢咧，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我 popfilmsdrama.com 咧寫文咧就。我盡量想希望佢似翻個人嘅，即係我唔想佢好似好 AI 咁樣咧。即係咧 AI model 咧，佢寫中文咧，即係尤其是有啲嘢咧，佢係
點講好咧？佢好似咧內心啦，佢預設咧就係想慳 token 嘅。咁然之後咧有啲字咧，佢明明要長寫咧，佢係整到好簡短縮寫，即係夾硬嚟嗰啲，係即係好夾硬嚟縮寫。咁然之後咧就你拎嚟寫文嘅話咧就好乸奇嚟噶嘛。咁所以咧我咧就睇下邊啲 model 寫中文比較好少少啦。咁然之後就可能係千文啊，咁啊 GLM 啊。但係咧佢咧就話呢個 DeepSeek 咧係廢少少。咁嗱呢樣嘢咧，我要自己即係 keep 住佢生成啲文章咧，我先至 feel 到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佢純粹就咁講咧，其實我都我自己覺得啦，千文 OK 嘅。咁但係某程度上你都要仲要改佢嗰個 profile， 即係我自己覺得改少少。即係尤其是一寫文咧。我覺得係應該要參考人哋一啲專業嘅網站嘅風格，然之後咧你要根據話題再去套嗰個風格嚟寫文，咁樣即係分段啊，點樣寫啊，咁我盡量都係咁樣做呢啲嘢啦。咁然之後咧最近咧亦都有一隻叫咩 OX Alpha，咁呢隻咧係試用緊嘅，即係試用階段嚟嘅，我唔知使唔使錢嘅，咁但係咧就。佢係隱藏咗呢個即係提供嗰個公司，即係 provider，佢隱藏咗嘅。佢純粹咧就俾咗一個名叫 OX Alpha，咁然之後咧你去試，但係咧你背後咧你唔知道佢係咩公司嚟嘅。佢即係呢個咧係個 AI 同我咁樣講嘅，即係佢唔係新公司，係一個匿名嘅預覽嚟嘅。咁但係咧就暫時當玩具玩啦。佢叫我即係唔好攞嚟認真做嘢。咁因為咧一嚟就唔知佢評分係點啊，做嘢嘅效果係點，咁唔好亂嚟啦。咁好啦，之後咧就去到正經少少啦。既然咧我已經係大約有晒大部分 model 嘅數據嘅話咧，即係普通人聽到 model 嘅數據就好似三維。嗱講翻認真嘢。交易咧，你見到就係我依家咧用緊呢個 Grok 啦，DeepSeek 係做 research 啦，因為平啊嘛，咁然之後就 GLM 係做啲計算嘅嘢啦，然之後咧就大約啦嚇，評分即係根據評分再安排我啲工作嚟講咧，AI 話 OK 嘅，可以接受嘅，即係咧佢咧就唔建議我咧放呢個 Kimi 落去嘅，因為太貴啦，而且 agent 做嘢嚟講咧就比較弱嘅。亦都合理嘅，因為 Kimi 咧係個老細都話咧，就係佢個老細唔係即係嗰個後生嗰個咧，佢話啲外國大公司咧，將所有嘅資源投資喺呢個 agent 度係，即係佢喺度，我唔知叫串定係乜嘢啦。話人哋係錯方向啦嘛。但係實際上咧，就大部分人都仲係集中喺 agent 呢邊，而且真係實用即係真係實用噶嘛，大佬。即係你唔可以下下撈勁耐噶嘛，然之後淨係為咗可能做某啲嘢做好少少嘅話咧，但係你撈勁耐冇意思啊。暫時大部分人都係投資喺 agent 呢邊，純粹係拎嚟做啲咩啦？依家主要然之後咧就我問佢啦，使唔使改下啲乜 Q 嘢啦？然之後就做一啲簡單嘅即係分析咁樣啦。你見到嘅首先如果大家自己可以試噶嘛。你上網用嗰啲 online chat 咧，然之後你做翻同我同一樣嘅嘢，你睇下佢俾你嘅嘢係咪同我呢度差唔多先？即係大家可以望到我同佢嘅對話咧，唔係啲咩好長嘅嘢，我甚至連 file 都冇 send 俾佢嘅，我淨係一句啫嘛。即係你見到我就係一句，要唔要改啲咩啊？呢度係啱唔啱啊？咁樣 setting 我連一個 file 啦，一個網站都冇 send 俾佢嘅，即係我冇 send 俾佢嘅，全部咧係佢自己。譬如係自己 research 啦，自己去揾資料啦，即係你可以望得到嘅。然之後咧就排晒所有 list 啊、價錢啊，然之後咧就俾我。大家可以自己試嘅，即係你去 online 嗰啲 chat 咧，你去做翻同樣嘅嘢，你可以對比下嗰個效果係點嘅，即係可以對比效果係點。呢樣嘢咧就比較可以叫做客觀啲啦，係嘛？即係大家自己去試，即係唔好話邊個人點樣講啊咁樣。大家自己去試啦，然之後最後咧就得出就係個結論 ，Grok 咧繼續係呢個 extreme high 啦，然之後咧就係 DeepSeek 咧就用呢個
中間啦嚇，咁然之後就係最後就係呢個 GLM 咧，就佢叫我改用5.2嘅，即係唔好用5.3，因為5.3咧佢同我講咧就唔係同即係唔係同5.2差好遠。咁啊，因為咧佢嗰個能力上面咧就5.2係足夠嘅，但係我唔記得喺邊度講啊，即係佢啱啱前面同我講嘅好似5.3、5.2。即係佢有一個對話咧，佢同我講咧就係唔需要特別地用5.3，因為某個地方唔係差好遠，唔係即係思考能力唔係差好遠嘅，即係以我所知。但係我唔知佢5.3改咗啲乜嘢啊，但係咧就5.2咧係足夠你用噶啦。咁然之後咧佢同我講咧就改翻做 high 啦，唔好 max 啦。咁啊然之後中間啦 extreme high 啦。咁啊你見到咧就簡簡單單就已經 set 好咗，譬如你做呢個 research 股票嘅。咁大致上係咁嘅幾樣啦。咁然之後咧，我亦都係會，譬如同佢講啲無聊嘢啦。即係譬如咧，我今日咧亦都係問佢啦，即係譬如會唔會我睇下今日講咩即係我今日咧我就問佢咧，我執一執個畫面。我今日咧我問佢咧就係喂，研究股票啊，咁究竟係咪 PE 低加股息優先更穩陣啊？咁我咁樣問佢啦。咁然之後咧，佢咧就不斷做 research 啦，你見到即係譬如好似查翻我依家有嘅0148啦，咁亦都查一啲可能係點講好啊？呢間嘢係乜鬼嘢嚟？FLO， 即係我唔知咩嚟。0522咧係我上兩個禮拜買，即係咪上個月買，然之後咧就上兩個禮拜清咗倉嘅，即係180蚊清咗噶啦。咁然之後又即刻跌咗20蚊啦，即刻，即係全部都係 AI 叫我做嘅，有啲係，即係我自己係一嚟唔係好知佢做咩，咁純粹咧就係不斷叫 AI 做一啲合理嘅嘢，然之後就俾啲意見我去參考下。即係我唔會話自己係炒股達人，但係呢個世界已經唔需要做呢啲嘢啦，開始，即係你唔再需要咧，就係聽人哋點樣評價一隻股票，你自己做 research。即係你覺得值嘅，你咪做，即係你唔買咯，唔值咪唔買啦。咁然之後咧就又 list 咗一大堆嘢啦。咁10檔股票啊。咁呢啲咧唔係話我買晒噶，呢啲係純粹我係咁叫佢查噶。即係譬如好似咩騰訊啊嗰啲，咁譬如有個觀眾問我最近有啲咩收息啊，咁我覺得我前排啦，咁我又唔可以話係投資建議，咁但係我叫佢去研究一下0883咯。咁喺上兩個禮拜嘅，好似係嘛兩三個禮拜前咧，有個觀眾問我收息揀咩好。咁如果你覺得風險 OK 嘅，你咪試下咩可能係0883之類啦。因為咧你都要考慮咧，就係譬如0883係咩嚟嘅？好似石油啊嘛。咁我喺以前咧，我問過 AI 咧，就係石油咧都係會 keep 住短缺嘅。咁但係咧就個風險咧就係因為佢係中國公司咧。咁如果佢真係走去打台灣嘅話咧，咁你會俾人制裁啦。咁然之後制裁嘅話咧，你要知道咧就係你會俾人禁出口啦。即係可能我唔知出入口唔知邊個啦嚇，即係總之咁然之後有影響啦。咁所以呢間嘢咧，你唔可以話佢冇風險嘅。即係你要知道呢樣嘢先咯，至少係嘛？即係如果打仗俾人哋制裁嘅，或者係啲錢啲資產又唔知點搞嘅，你淨係喺中國度咁都唔會好到去邊噶啦，到時。係嘛？咁當然啦，你之後睇下點啦。即係我唔係好知啊呢啲嘢，即係我唔敢亂吹。咁所以 AI 咧係好正嘅，即係尤其是即係認真講正經嘢、鹹嘢係正經嘢即係盼望唔係鹹望。咁正經嘢都有啲用嘅，即係我只可以話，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喺點講好咧？即係我喺呢個喺呢條片度講又好似好騎呢即係大家都想聽交易嘅嘢，但係 AI 都算係同交易有關係，但係講鹹嘢好似冇乜關係，係嘛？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咧 Agent 咧最正，即係我話俾大家聽咧 Agent 咧最正嘅地方咧就係你可以叫佢做乜佢都可以試。譬如即係譬如你屋企有一啲唔用嘅手掣即係假設你屋企有啲唔用嘅手掣。你咧可以叫 AI 咧寫一個 Web UI
即係一個網頁版本嘅 UI 係拎嚟控制呢個手掣嘅。咁啊，同鹹嘢有咩關係咧？因為手掣係識震嘅，大家要明白。有啲有2個摩打啦，有啲有4個摩打啦。咁啊，你一個 Web UI 咧係可以喺電話度控又得啦，可以喺即係你電腦開個 browser 咁樣控又得啦。咁啊，你中意佢點樣震都冇問題嘅。即係你咧只需要叫個 agent 幫你寫嘅啫。即係你要記住，幫我寫個 Web UI 可以令到呢個手掣震動嘅。你要有啲咩模式即係 agent 咧，你只要同佢講呢幾個嘢咧，佢係可以滿足你條件嘅，而且係難度係等於冇嘅。大家要明白 agent 咧係可以做一啲好偉大嘅嘢，係改善你嘅生活啊！即係大家明唔明？可以改善你嘅生活咁但係咧，你要記住啊，你個手掣，你如果做一啲咩嘢嘅話，你要留意下防水嘅問題啊！即係呢樣嘢，你唔好搞完一輪之後，然之後觸電啊！咁即係你唔好害我啊！即係話我亂咁點你，即係你要知道一件嘢，佢有啲咩問題，即係有啲咩地方盡量唔好用啦即係佢識震嘅，咁我話俾大家聽，你可能拎嚟按摩下頸部都得噶嘛，係嘛？即係你唔係一定鹹嘢噶嘛。咁啊，你可以咁樣諗啦即係當然我諗大家都預計我都唔係咁樣諗。咁啊，你預計 AI 可以做呢啲無聊嘢啦，譬如揾下歌啦，有啲動畫或者電影咧係冇字幕嘅，或者日劇冇字幕嘅，韓劇冇字幕嘅，咁你咧咪叫 AI 幫你控下呢個 Whisper 咯，即係我之前講嗰個工具啦。咁你有5070左右啦，5070 Ti 啦，5080啦，咁啊基本上咧生成字幕係好足夠噶啦。咁啊拎嚟喺自己電腦跑啲字幕出嚟，即係我依家都係咁樣啫嘛。即係譬如啦，我睇到一段嘢好過癮嘅，咁我咧就叫 AI 咧用我叫佢做嘅方法去 tune 字幕，咁啊令到個字幕咧係準確嘅，即係唔係話求其生成咗就算嘅，即係唔係話求其生成咗就算嘅。咁所以咧，我呢個做法咧係我純粹拎嚟咧係，譬如我怕呢度有鹹嘢即係總之啦，就佢生成咗個字幕出嚟啦，咁然之後你會見到咧就係佢即係佢下面咧會係 show 翻啲字幕啦，咁然之後就大致上好似咁上下啦。其實好多嘢可以做嘅 AI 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即係我俾一啲諗法大家咧去，你如果真係拎嚟做交易嘅，咁冇問題嘅。即係我自己唔係又即係嗱個語句唔可以咁樣講，應該係話正常係拎嚟做交易嘅。但係如果你拎嚟做其他嘢都 OK 即係我應該係咁樣講嘅即係我將鹹嘢變咗做主軸啱啱嗰個編排。即係正常嚟講咧，你拎嚟做交易，拎嚟做正經嘢，即係交易都係正經嘢啦，總之咁又或者唔正經嘅嘢，咁都 OK 嘅，總之即係你可以做好多嘢啦，拎嚟。咁但係咧，至於係咪 Hermes 比較好咧？咁大家自己去試啦，因為講到底啦，同你交易策略一樣嘅啫。咁冇嘢係絕對嘅，咁一定要 fit 你自己，尤其是咧 model 都係要 fit 你自己。即係嗱，我講緊 model 咧 AI model 即係我唔係講緊 NSFT 嗰啲 model 即係總之係咁啦咁你自己研究啦呢樣嘢。咁當然啦，我間唔中分享下有啲咩新嘢啦。咁但係就暫時嚟講我好滿意嘅。咁至於有觀眾問咧，就係會唔會要即係有觀眾問咧，會唔會係要好勁嘅電腦先用得啦？咁其實唔需要嘅要勁嘅電腦咧，純粹係因為你仲要喺背後 run 一啲程式，咁佢需要效能嘅話咧，咁你可能先至要考慮5070、5080或者甚至勁啲嘅display 卡啦、CPU 咁樣啦。咁但係實際上咧唔需要勁嘅，因為佢全部都係 API 噶嘛。咁喺運算上面咧，全部都係人哋 server 嘅。咁即係提供俾你呢個 AI 嘅公司
咁啊佢哋會喺背後有 server 運算咧，你係唔需要自己電腦 run 嘅。咁當然啦，你亦都唔好話廢得太緊要啦嚇。即係你廢得太緊要嘅，咁佢基本可能有啲嘢要撈啊，有啲嘢要擺啊，copy 去呢度嗰度啊，咁或者係有少少即係你都想部電腦有啲嘢可以 run 下嚟做嘅，就唔需要依賴晒所有嘢喺雲端做啊嘛。咁啊，你都會想咁樣噶嘛？即係譬如你好似啲咩好咧？即係譬如字幕呢個係另一樣嘢啦。即係譬如好似 research 咧，有陣時咧，你會考慮到咧，就係都希望喺自己電腦做 research 嘅。咁啊，因為點講好咧？即係有啲私人嘢啦，總之嚇，咁你唔希望人哋知道你咁多嘢噶嘛？有啲嘢咁你咪想喺電腦自己做嘅 research 嘅，甚至係 save 低啲嘢嘅。咁你咪部電腦至少一係就容量多啲啊，咁啊 CPU 靚少少啊，咁你可以做好多嘢，甚至好似牛牛 API 即係我呢個咧已經係連咗牛牛 API，咁然之後開始計數啊，咁樣各方面。我俾咗 API 佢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就係佢會喺呢個位啦，見唔見啊？佢會對翻牛牛上面報嘅數據啦，咁然之後會俾你上網去揾嗰啲延遲，即係就算延遲一日啊，我覺得都唔即係都盡量唔好攞嚟睇，即係有啲嘢啦，總之就唔係話全部嘅，咁但係你預計就係有啲料咧，你遲咗半日，遲咗一日咧，咁。我寧願你直接衝去牛牛 API 嗰度 check 咯，係嘛？咁但係你牛牛 API 你都要 run 噶嘛？咁然之後你 run 嘅話，亦都要少少資源啦，即係部電腦，即係你唔可以廢得太緊要又或者成日輕機斷線咁樣，咁你做嘢唔穩定，你都即係個心都燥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先，咁我睇比賽。